電台嘅 Hello， Hello， 大家好，我係地達，坐低落可以。Hello， 今日好開心啊！我雖然今日呢一身 look 好 young 啊，咁但係我如果睇翻呢個，如果俾我再揀，應該着翻西裝嚟，因為我以前都去過呢啲 interview。係啊。咁啊，之前即係都有一啲求職嘅經驗係嘛，都試過其實。我求職經驗咧就唔算好多。咁我其實我中學嘅時候咧做一啲 part time 工作，其實我唔係做過好多份工作嘅啫。咁喺我中學中六嘅時候咧，因為我點解會去做 part time 咧？就係因為我屋企經濟啲問題啊，喺返學啲學費有啲唔掂啦，咁就出去工作。開初嘅時候咧，我係去一啲商鋪度去入膠袋，即係嗰啲叫做我哋叫佢就係膠袋，即係 packing 啦，係咯，包裝啦。咁但係我有位師兄就同我講就，不如你唔好去做呢啲工作啦，你去以你嘅技能跳舞去做一個導師，去教啲青少年跳舞。咁我就因為我住屯門區，咁我就去咗天水圍度教跳舞。咁我就做咗一位跳舞導師。咁當時咧第一班嘅跳舞學生咧，佢哋就好多唔同嘅壞習慣嘅，就係可能又毒品啦，或者背景，或者係返學。咁但係佢哋都因為做呢種運動咧而變得咗一啲嘅壞習慣，亦都令到我喺嗰個區域咧，突然好多人揾我教跳舞，就開始咗我教跳舞嘅生涯，就係邊讀書邊教跳舞。咁當時我就天水圍啦，教到元朗，又翻屯門，去咗上水、粉嶺、大埔、觀塘、九龍好多地區我都有教。咁喺我大約畢業咧，當時其實我考 A level 嗰陣時，我88年嘅，我88年出世，咁仲有 A level。咁當時就係一係入大學啦，咁一係就唔入大學啦。咁但係我就俾我因為有人就揾我做歌手，咁我就當時我係俾咗一個條線自己嘅。如果我嘅成績，如果我能夠入到大學讀一個 degree 嘅課程，我就會選擇做歌手。咁但係當時咧，最後成績我得 DDE， 咁入唔到啲我想入嘅大學，咁我就選擇咗去做歌手。想入啲咩科目嘅大學？其實我就想讀 BA 嘅。其實我讀咩科咧？我喺中學嘅時候我讀商科，咁我係一個文科生轉商科生。咁但係到咗我而家做歌手，其實喺2年前開始因為我本身有教跳舞一個職業，咁我有啲學生。咁其實應該咁諗，係有啲人教我嘅。咁因為跳舞或者唔同嘅一啲運動嘅技能咧，好多時去工作咧，其實個薪酬好低。應該話藝術行業嘅工作咧，個薪酬係好低。咁其實譬如我老闆叻哥，佢就教我就話你除咗要跳得好，除咗要你自己本身叻之外，其實喺管理自己呢一個職業都好重要。即係管理跳舞呢一種職業都好重要，咁就想我開始去學習，咁所以我就開咗自己一間嘅跳舞學校。咁但係好多人都以為咧，呢間我開咗間跳舞學校，好多人以為就係一定係老闆俾錢你開啦。咁但係咧，其實係我冇收過任何錢。我就係由我嘅創業嘅過程就係點樣咧？我就用咗我一啲嘅少少嘅金錢啦，咁我自己平時嘅收入，其實嗰度係幾千蚊嘅咋，我冇話幾萬蚊去投資落去，我只係租咗一啲嘅體育館，然之後揾咗一啲嘅師兄師弟，咁但係當時其實嗰陣時我冇教跳舞啦已經，我就揾一啲師兄就幫我去教跳舞，咁租場其實一個月可能使你嘅錢只係需要1-2千蚊。咁你出糧俾啲導師，可能都係嗰幾千蚊裏面嘅事。咁我開頭點樣去做呢間學校咧？就係每個月可能揾一啲學生宣傳，用我呢個名去宣傳，去揾啲學生，然後可能喺屯門區租個地方，租一個體育館嘅地方，然之後開班。咁可能每一班嘅利潤可能只係講緊，只係可能得5% 或者好少。咁但係我都繼續去，每個月我都會即係繼續營運呢間學校。到咗而家我就喺旺角就開咗間 studio， 有一個1000尺嘅地方。亦都喺唔同嘅中學一啲嘅幼兒中心去開咗唔同嘅班，變咗全港九有至少有旺角啦，可能屯門、天水圍、
粉嶺、大埔、港島區啦、太古城、北角都有我嘅學校嘅一啲班別喺入邊。我知道你除咗即係開學校之外咧，好似有個兵團㗎喎。係啦，其實呢間學校就係定義大軍團跳舞學校。咁我頭先講到就係我嘅老闆 Lego 佢就教我除咗你要好好管理自己跳舞之外，其實喺管理人方面都好重要。頭先講到藝術呢份職業咧，其實個薪酬好低。咁但係你嘅朋友啦，或者同你一齊工作嘅人咧，佢哋會好想幫你。譬如我自己一班師兄師弟，同我由細跳舞跳到大。咁到我開咗間學校嘅時候，我都係要靠佢哋去幫我去營運呢間學校，亦都係去接 show 啦，去接一啲唔同嘅 show， 可能 TVB 嘅 show、電台嘅 show， 然之後去賺少少錢。咁不過我覺得唔同職業就有唔同嘅即係個計數方法嘅。咁我就覺得，例如我哋如果年青人要置業嘅話，首先第一樣就唔好太過諗話一定要賺到好大嘅錢先，因為始終你第一步係好難一下子可以賺到大錢。我相信而家除咗打劫或者係去炒股票之外，冇乜人可以臨時或者中六合彩啦，冇乜人可以突然個身家暴富嘅。咁好多時就要靠我哋自己慢慢去累積，可能你只係投資咗2000蚊，賺嗰1900蚊，攞個經驗，或者甚至係你蝕咗100蚊都唔定，就需要我哋去慢慢累積嗰個經驗。我覺得唔同行業都係嘅，雖然我做過嘅行業唔係好多，但係我認識咗好多自己身邊嘅師弟妹，佢哋係讀緊大學，佢哋好多時都好心急，好想就係話我屋企或者自己有一啲錢，好想即刻去賺一個好高利潤，分分鐘可能係20-30%、40-50% 嘅錢出嚟。咁但係我睇到就好多係冇乜可能，或者好多時候年青人都好想好快就去創業，但係其實我覺得咧可以唔使咁急嘅，可以自己去可以儲多啲彈藥先啦，可以喺從嗰個行業裏邊去了解多啲嗰一個行業嘅一啲嘅知識、一啲嘅經驗。譬如我即係我係做一個演員啦，咁我自己都中意去拍攝嘅，我自己都中意攞個 camera 去拍攝，去自己去做一啲製作上少少嘅嘢。譬如最近我都參與咗一個電視節目嘅製作嘅，咁我都係第一次，而且我都坦白講，嗰個製作我係蝕咗少少錢嘅，但係唔好話蝕咗幾少錢啦，打和啦，蝕啲啦，可能嗰幾千蚊啦。咁但係嗰一個我係攞到好好嘅經驗。咁我再睇翻自己同年紀嘅朋友仔，佢哋可能都好熱愛去攝影，去想做呢一行拍攝、拍電影、拍電視、拍唔同嘅節目。咁但係好多都好心急㗎，好多都會話可能佢覺得而家可能做 PA 呢個職業係辛苦啊，薪金低，又辛苦，又唔夠瞓，又好似成日俾人鬧。咁但係我好認真講就係，所有任何嘅工作其實都需要由我哋由低去做起，慢慢去了解每一個單位所做緊嘅工作。你要了解過，你真係實質去做過，你將來先有機會去做一個 management 嘅位置，去管理一啲比你細、比你經驗少嘅人。所以係需要一段好長嘅時間。一個過程，係一個過程嚟嘅。咁到而家，譬如我好坦白，我嘅跳舞學校咧，我係冇教過跳舞嘅，因為我只係管理一啲跳舞嘅導師去幫我教跳舞。咁我只係衡量翻佢究竟有冇能力去教我去可以 promote 幾多嘢。我喺我自己公司裏面嘅角色，其實我只係做一個管理人員同埋一個計數嘅人，我就只係負責夜晚翻去計數，係咁樣喺度做 account。咁但係我中學嘅時候，我 account 係攞好低分嘅，即係我中學嘅時候 account 我啱啱好攞 E 啊攞 D 嗰啲嚟，即係咁。但係當然就要一路去學啦。如果你想做得好，就我自己心態就係覺得唔可以樣樣都要靠人嘅。尤其是而家其實好多無論書籍又好，或者上網學都好多嘅嘢係可以去學到嘅。即係你上網 YouTube 裏邊可能打個 How to 乜乜乜，你就已經識，就已經會學識。譬如我嘅同埋即係要問人啦，要多啲去請教啲自己嘅前輩。我本身我 account 都唔叻，咁但係我就成日走去煩我自己娛樂公司嗰個 account，就不如你 send 啲你平時即係前幾年嗰啲 finance 數俾我睇啦，我自己學翻跟翻你個 format 啦。咁我學
係啦，就要靠咁樣咯。如果諗住自己一個人去做晒所有嘢咧，其實就冇乜可能，就一定要靠自己朋友啦，自己一啲嘅前輩去取經，問下唔同嘅行業，問下嗰啲人點做㗎，問下你身邊嘅人或者屋企人點樣可以好好管理一班嘅學生。咁當然啦，我亦都唔係話我自己亦都覺得我有一啲管理上嘅缺點，可能我係一個即係雖然我而家投資一個跳舞學校，我都係一個好流線嘅人。即係我都有某程度上我都管得唔係咁好，不過我都係需要慢慢去建立。嗱，我哋頭先講咗好多關於你嘅學校啊，你自己一啲 background 啦，咁我想問下，其實你即係做歌手，大家都知道你係一位歌手啦，一個舞蹈導師啦。如果當初自己真係冇諗住入行做歌手，其實自己個理想嘅職業其實係做啲咩嘅咧？其實我理想職業咧，我小學、中學嘅時候寫咧，我係想做一個老師嘅，即係我唔係想做一個歌手，即係唔係而家唔想啦。當時我係想做一個老師，我想教中文、教數學。咁但係我成績唔係真係叻，咁我就做咗歌手。做歌手亦都係我中意嘅事嚟嘅。咁亦都係趁我做歌手嘅時候，我都開咗間跳舞學校。咁除咗其實因為所以我接觸嘅行業唔係好多，咁同埋我覺得真係唔可以心急咯。就算我而家其實我都買唔到樓，而家呢個樓價好貴，我亦都買唔到樓，亦都唔好諗住渴望話而家我有個目標，下一年就要買樓。即係我都講過啦，除咗打劫或者炒股票或者去中六合彩之外，基本上冇乜途徑嘅，我覺得。咁所以就我覺得年青人，即係我都唔係好大個，我講嘅唔係話一定係一個肯定，但係我只係一個意見就係、其實都有好多嘅前輩俾我意見，一定要有耐力啦。我覺得呢樣嘢佢哋講得好啱嘅，譬如叻哥成日同我講，佢覺得做任何職業一定要有個耐力喺度。你冇得一下子你可以升職升到好高，或者做到好遠嘅位置，或者可以管理好多唔同嘅範疇。當然唔係話你而家呢一個能力係唔能夠接觸到個範疇，可能你嘅能力係勝任你好多嘅同事或者勝任好多嘅朋友，但係經驗就係一切。你嘅經驗、你嘅耐力就係可以幫助到你將來能唔能夠成為咗你想做嘅一樣咁細一個工作。咁耐力啦，咁同埋要可能你而家打緊份工未必係你自己好理想嘅一份職業。咁但係我覺得唔介意嘅。如果你有理想，你好想創業，或者你好想有一啲嘢做到嘅時候，你更加要做好而家所現有嘅工作，做好佢，令到可能除咗工作你得到一啲經驗之外，你嘅生活圈子啦、你嘅朋友啦，或者你對唔同嘅行業有更加多嘅認識啦。咁另外第三樣就係儲錢啦，要對自己有一個就算你揾幾多錢都好，多與少，其實都應該要為自己去儲蓄嘅。未來打算下啦。咁我想問下，即係頭先你亦都講咗一啲 tips 啦嚇，即係關於可能大家在場嘅朋友仔有啲想揾工嘅或者升學嘅，咁都可以有啲 tips 俾到佢哋啦。咁另外我想問下啦，其實即係你當初即係讀緊書嘅時候啦，初都會出嚟揾工啊咁樣，有冇啲經驗可以分享一下？即係面試嘅時候要注意啲乜嘢咧咁樣？我面試嘅時候咧，其實好試正嘅，我即係著晒，即係我著得應該要著嘅制服啦，或者嘅服裝。咁但係我都準備充足嘅。因為我自己有啲師弟，佢都係可能去見工啊，或者 interview。我諗唔一定係翻工嘅，可能見 U 都係嘅，都係一個 interview。係啊。咁我覺得準備功夫係一定要做到充足，甚至係你要早到幾多，你要有啲咩俾人睇，而俾嗰個資料係咪人哋啱睇嘅，好重要啦。我亦都我有經驗，好唔知有冇用嘅。我 in 大學嗰陣時咧，我 in 浸大嘅時候咧，其實我覺得我自己攞錯資料嘅，因為我拎晒我所有好似成身家咁樣攞晒自己所有嘅經驗啊、讀書啊，無論學術性或者係一啲藝術嘅嘢咧，我都攞晒佢。然之後最後個 professor 就同我講就話，其實你都唔使入大學啦，不如你去向你嘅藝術方向發展啦。點解你要嚟報 BA 咧？你都咁中意唱歌跳舞，點解你仲要嚟報 BA 咧？咁但係當時其實我就即刻諗，哎呀，總之唔好擺咁多嗰啲藝術嘅。咁我覺得係經驗係擺一啲啱用嘅資料落去好重要。咁即係如果我去拎我份攞份 CV 去 in
演藝嘅話，咁我梗係要拎多啲嘢，唔係，梗係應該要拎多啲藝術嘅嘢去啦。即係呢個都係一個技巧。呢個都係一個經驗啊，真係。或者有禮貌啦，因為我最近我都喺度 in 緊呢我自己學校嘅導師。係。咁我發現一樣嘢㗎，即係我 in 唔同嘅導師，有啲可能好細個，有啲好大個。但係我發現而家年青人咧有個缺點咧，就係唔興同人打招呼。即係其實我知道佢唔係冇禮貌，佢未必係冇禮貌，但係可能佢會覺得平時都冇打開招呼啦，而家打招呼好似好怪喎，唔係我嚟喎。但係千祈唔好咁諗，反而就係我諗對人有禮，可能點下頭，say 個 hi， 其實都已經係好足夠嘅招呼。即係禮貌上好重要。可能我諗好多管理人員都會第一樣嘢係睇個態度同埋，即係佢個有冇禮貌先。即係頭先你亦都講咗啲面試嘅技巧有少少啊，希望幫到在場嘅一啲人士啦。咁但係我想問下你，其實即係除咗做呢個舞蹈導師之外咧，當初成立呢間舞蹈學校有冇啲咩特別嘅一啲諗法啊？點解你走去無啦啦做呢間學校咁樣？其實當初佢就幫做呢間學校嘅原意咧，其實到而家都唔係話賺大錢嘅，但係因為因為呢間學校咧，其實可以幫我慳到好多喺我做演藝事業嘅 budget。例如我培訓咗一啲人去做一個 dancers， 咁當然要有資源啦，可能要少少錢啦。咁但係可能佢幫我出 show 嘅時候，我可以俾個價錢亦都唔使咁高，亦都有一啲屬於自己嘅一啲導師或者 dancers 咁樣，咁真係可以幫我慳咗好多 budget。而喺我做學校，因為請咗好多唔同嘅導師，亦都發現咗佢哋有好多唔同嘅才能。原來有啲識得整衫嘅，有啲可以設計衫嘅。咁啊都邀請咗啲導師去幫我做一啲幕後嘅工作，點樣去設計 design 一啲衫啊 ，design 一啲嘅 product 咁樣。咁或者應該咁講啦，喺啱啱開始營運呢間學校嘅時候咧，係的確遇到好多唔同嘅困難。係啊，一定有好多。例如係其實因為我做娛樂圈，我未必有完全好多時間日日去睇住呢個學校點樣去做，我只能夠就係花我收工夜晚就揾啲導師去開會去 review 翻佢嗰日嘅事。咁當中遇到好多困難嘅，咁但係我相信就一定要溝通咯。咁不過咧，雖然我係比較早去都叫做創業啦，但係其實我就唔係好建議咁早創業，真嘅，即係呢個我自己個人意見，我就唔係好建議一讀完書即刻出嚟就話要攞筆錢出嚟創業。我覺得呢個係非常之困難，因為當你缺乏經驗，當你缺乏一啲人際關係嘅時候，你係好難去營運一個公司。而且好多年輕人開頭嘅時候都會諗呢個亦都係我自己個人意見嚟嘅，我就盡量唔會同太多人一齊夾股做一啲生意上面，因為盡量唔想有太多拗撬。咁亦都我睇過好多自己嘅朋友，可能3個4個一齊夾幾萬蚊，或者差唔多10萬去做一盤生意。唔好話做生意啦，做年宵都會嗌交啦。但係就即係咁你會問，咁你唔夾朋友，你自己又唔夠攞喎，咁所以咪話唔好咁早創業咯，即係應該係做多啲唔同嘅，即係你應該去唔同嘅行業去做下，或者你向你嗰個行業發展下，去了解咗嗰個行業先好去諗去創業咯，因為你人生嘅時間唔係好多啊，即係你亦都唔係話好多錢。當然啦，如果你話你有爸爸媽媽去幫手，梗係最好啦，一日贏晒啦，冇得講冇所謂啦。咁但係你如果自己嘅話，盡量就即係打好個本，打好根基，先好去創業。嗱，你頭先講到啦，即係你要去 manage 呢間學校，可能時間上面都唔係好夠用，因為你平時都好忙啦。我知道你又幫手，又做主持啦，又做導師咁樣，即係哇點樣去分配時間咧？其實你自己分配時間，其實我都唔係特別叻嘅。不過我只係有個意見就係咧，有啲勤力嘅人咧，你係想像唔到佢有幾咁勤力嘅，真嘅。即係我唔可以，我唔好開名。係。有位前輩咧，佢好勤力嘅，佢無論佢5點半就已經起身做嘢，到中間休息嘅時間，佢再了解第二啲嘅行業，第二啲嘅工作，
咁佢亦都有去做一啲股票買賣。無論佢每一日就係咁樣，由朝頭早6點鐘開始，到夜晚9點鐘，就一路好勤力喺度工作，好勤力去留意每一樣嘢，而且佢勤力之餘咧，就都好用自己個腦。咁我亦都有個前輩，因為我經理人成日同我講話，因為我入行嘅時候咧有啲蠢嘅，咁我有時候即係呢句説話有衰衰地啊，但係佢對我好好嘅，所以你話牛夠勤力啦，但係揾唔到錢啦，就同我講呢句説話。因為我當時咧係好有啲愚笨嘅努力嘅，即係不停喺度做到自己有病啊，用錯方法。咁佢就話反而你係勤力㗎啦，但係你翻嚟你要花多啲時間去了解多啲你而家所做嘅嘢，了解多點樣可以幫你慳到更加多嘅時間去做好而家，即係呢個時間管理。咁到而家我都係隻牛嚟嘅，不過係勤力嘅，勤力但係個腦大啲嘅啫，個頭大啲嘅嘅咯，係。咁啊嗱，你主持啦，頭先講到，即係如果大家有睇你嘅電視節目，都知道你係講關於即係家居設計啊，係啦，一啲即係蝸居啦，一啲置業嘅心得啦啲。咁會唔會自己接觸多咗，其實都對呢一方面有興趣？即係可能有諗過都，會唔會做一啲生意或者之後發展啲投資咁啊？係啦，投資下呢啲生意。我梗係有諗啦，我幾乎咧每個禮拜都去睇樓嘅，因為我做嗰個節目咧，安樂窩就有個 item 就去睇樓，咁啊去勻全香港九龍新界，除咗南丫島未去過之外，去晒咁多地方去睇，自己都會睇，因為好明顯嘅跡象。我2年前拍安樂窩嘅時候咧，有一啲樓可能係仲係好低價，仲係100零200萬，但係而家再睇已經係冇乜呢啲樓。咁所以就更加提醒咗我自己要做多啲儲蓄，做多啲。如果可能嘅話，就盡量可以每個月都做一啲一定嘅限額嘅儲蓄。咁我而家都有去做一啲投資，無論即係自己學校啊，或者係一啲即係股票其他嘅嘢，市場上嘅我都有做。不過當然啦，我都有經驗太淺啦，就唔可以同大家分啦。同埋投資係有風險嘅。投資係有風險，呢個真係嘅。我可以講下喎。我唔好叻嚇，但係咧我咧有少少投資經驗嘅。我喺中學嘅時候咧參加呢個股神爭霸戰咧，我開初係贏冠軍嘅，到後尾我係輸晒啲錢。但係點解嗰陣時會輸晒啲錢咧？就太心急啦，即係太心急去，即係開始有少少慢。咁亦都我自己教跳舞咧，嗰陣時有啲積蓄咧，走咗去抽新股啊！08年嘅時候好興抽新股嘅，係咪06年嘅時候好興抽新股，咩股都要抽，唔知點解。咁啊，一定會可能嗰陣時就有少少利潤啦，賺一啲錢咧，我又一個中學生可以有幾多錢咧？有得幾千蚊。咁啊，走去試下，走去抽下啦，抽窩輪，咁賺啲錢，又走去試下買啲世界股，又走去買啲窩輪，一買窩輪就輸晒，所以即係唔好立亂買。我唔係話嗰樣嘢唔能夠投資，但係當你如果唔係好清晰嗰一樣投資工具或者係嗰個產品嘅時候咧，真係唔好立亂去試。即係應該係要三思啦。你投資每一個工具之前，即係每一個產品之前，你都要三思，去睇下究竟佢係咪一個值得投資嘅產品。好啊，咁啊嗱，你啱啱亦都頭先講咗好多關於一啲創業嘅心得啦，少少分享啦。有冇啲 tips？如果即係一啲年青人嘅朋友仔真係想加入行都做下舞蹈導師啊，或者即係去你學校度教下跳舞咁樣，即係有冇啲咩 tips 可以俾到佢哋咧？即係關於呢一份職業。tips 啊，如果要做一個 dancer， 第一樣嘢就要跳舞好先啦。亦都要其實我諗唔同行業都係㗎。喺個工作態度同埋你做人嘅態度咧，都好影響到你嘅工作表現。我覺得呢樣係年青人而家嘅年青人特別一定要注意啊！即係你嘅做人嘅態度，你工作態度係好構成咗你直接影響咗你成份工作。請唔請你啊？請唔請你啊？真係或者可以咁講喺你年青嘅時候咧，可以盡量花多啲時間去提升自己一啲嘅，無論係品味或者提升自己嘅一啲嘅我哋所講嘅價值。究竟你除我咁樣，我有時都成日，我以前同而家都成日問自己嘅，迪達，你除咗跳舞之外，你仲識做啲咩？真
真係要問自己，你除咗嗰一樣嘢之外，你仲識做啲咩？咁你就要揾啦，或者你中意做啲咩，你就要揾啦。原來我發覺到原來我自己原來咁識計數嘅，原來我中意做account嘅，即係都唔係講話中意啦，佢原來係識少少嘅，啱做嘅。咁你就真係要學啦。無論你睇書或者出去學習都好，去上堂。其實而家呢個世界咧係有任何渠道俾你去學習唔同嘅嘢，咁就要靠自己花時間，肯抽時間去學一啲嘢，去增值自己。瞓少啲都要學。咁你以前讀書嗰陣有冇都揀啲咩嚟學下？我喺我有咩學跳舞啦，學一啲運動上啦。咁唔好講運動啦，講藝術我覺得好難講，因為藝術擺明就揾唔到錢嘅。咁學其他嘢，咁我中六嘅時候其實我都我讀商科嘅。點解我由一個文科生轉做商科生咧？因為我好想自己可以成為一啲創業嘅人，或者好想了解下點樣去揾錢咧。咁即係都坦白，我真係好想揾錢嗰啲人。我都係，我唔可以話自己好有錢，亦都唔可以話自己好窮，但係我好驚自己窮，就係咁樣咯。咁我就入咗商科。咁對於我因為冇讀過商業，咁去睇好多書，去睇究竟咩係一個 business 嘅個環境啦，咩叫商業啦，去讀 account 啦，去讀翻以前唔識嗰啲啦，讀翻好多嘢。咁亦都去參與多啲，譬如學校嗰啲年宵啊，去睇下人哋點樣運作，邊度買貨啊，邊度點樣分帳啊咁樣。咁即係其實有好多嘢可以去學。可以從書本上或者網絡上可以睇到好多呢啲知識，但係一定要揾啦，你唔揾就冇。或者透過問下啲前輩啦，其實我諗我喺度，雖然我喺度講嘢，但係我諗我嘅經驗都係好淺嘅，即係我都係好即係入世未深啊，都係好年紀大好輕。呢度任何一個着住西裝好多嘅管理人員係叻過我10萬倍100萬倍。咁所以就要大家去問多啲自己嘅前輩啦，呢個好重要。問多啲自己前輩一啲嘅年長嘅一輩，佢哋可以教到你好多唔同嘅知識。好啊，咁最後有冇啲咩鼓勵嘅説話可以鼓勵下在場嘅一啲年青人啊，無論係揾工或者升學嘅朋友仔咧？有咩鼓勵説話？應該如果鼓勵説話咧，就應該係第一啦，要培養到自己一個好嘅工作態度同埋態度啦，即係一個禮貌啦。第二就係真係要花多啲心機，因為冇嘢，錢係唔會自己行埋，錢就冇腳嘅。咁你一定要去用你一啲嘅方法去增值自己，而去賺一啲錢。我覺得係呢個世界就冇懶惰錢嘅。就算你係去投資股票或者係做咩都好，做咩嘅行業都好，呢個世界就冇懶惰嘅錢嘅，只會得你係花個心機、花個時間去做一啲嘢，然後先會有回報咯。咁另外想講下，其實我細個除咗想做老師，我都好想做紀律部隊嘅，真係我都好想做紀律部隊。我係好中意制服嗰啲人，真係我好中意維護法紀喎。係啦，我都有考慮過，如果我冇讀大學嘅時候，我都想去考警察或者考警察。係啊。好啊，即係喺度都好多謝你今日同我哋一齊分享咗一啲，無論係創業嘅心得啦，或者升學啊，自己喺呢個舞蹈學校做導師嘅一啲心得啦，希望都可以真係幫到在場嘅青年人朋友啦。最後咧都唔好走住，我哋都有少少紀念品咧想送翻俾你嘅，係啦，多謝晒達仔。你好。Thank you 晒，唔該晒。好，唔該晒達仔，唔該晒呢人啊，